今集咧同大家講下同尋秦記有關嘅成語咧，就係奇貨可居啦。首先講下奇貨可居係咩意思先。佢嘅意思咧，奇貨咧就係將一啲高潛力但係仲未爆發嘅寶物咧收藏起嚟，等到咧好高價嘅時候咧賣翻出去，就係奇貨可居啦。同大家睇我嘅 channel 學點樣買金買銀炒金炒銀好一樣噶，都係將一啲高潛力但係仲未爆發嘅寶物咧儲埋高價賣翻出去。就好似我哋嘅神獸啦、孫中山啦、查理斯國王嘅金銀幣啦、熊貓啦，甚至金條啊，只要你喺低價2、3千蚊買翻上嚟嘅時候，哇！而家都賺到 fat 啦。好啦，咁奇貨可居呢個字咧，同尋秦記有咩關係咧？話說就係呂不韋做秦國嘅丞相之前咧，就已經識咗朱姬，咁咧佢哋兩個咧已經搞埋一齊噶啦。咁搞完之後咧，佢就將呢一個朱姬咧就獻咗俾當時嘅秦王異人。佢嘅原意咧就係想喺朱姬身上播完種之後送俾秦王咧生個仔出嚟，就係自己個仔啦，哈哈哈哈！咁到時咧秦國咧就係佢呂家嘅天下啦咁樣。咁史書記載咧，聽講咧秦始皇咧真係呂不韋嘅仔嚟嘅。最後咧秦始皇嬴政為咗鞏固自己嘅皇位咧，係將佢發配邊疆，等佢自生自滅嘅。我諗講下小說喎，其實咧嬴政啊根本就唔係真個嬴政嚟噶嘛，嬴政啊其實就係項少龍將阿趙盤扮做嬴政去做皇帝啊嘛，所以咧成件事咧包括朱姬本人啦、呂不韋本人啦，佢係全部都唔知嘅。而朱姬咧仲以為趙盤係自己嘅親生仔，而呂不韋咧又以為趙盤咧又係佢嘅親生仔。呢件事咧係糾纏不清，去到最後咧都搞唔清楚嘅。咁而小說裏邊除咗項少龍、趙盤自己知道佢係一個假嘅嬴政之外咧，其實咧都只不過係得烏廷芳知道嘅啫。係去到小說差唔多完嘅時候咧，嬴政咧已經差不多剷除晒所有嘅黨羽啦，剩翻項少龍就要殺佢嘅時候咧，烏廷芳就忍唔住講咗俾滕毅、屠方、禽青、紀嫣然幾個有限嘅人知道咧，原來咧喺宮裏邊嗰個寡人嬴政咧其實係假嘅，係冒充嘅。咁所以佢大家咧就密謀咧一齊去逃亡，逃離呢個秦宮啦。咁喺 TVB 個劇裏邊咧，真真正正知道林峰係假冒嬴政嘅咧，就係有烏廷芳啦、屠方啦、烏應元啦，同埋死咗個趙善公主嘅。咁而去到大結局，最後呂不韋造反不成，俾阿王翦捉咗之後咧，阿林峰咧忍唔住喺監獄裏邊咧就同呂不韋講：其實我唔係你個仔，亦都唔係真正嘅嬴政，我係當年趙國一個無賴少年，我真名係趙盤。跟住咧激到呂不韋咧扎扎跳，之後咧嬴政就賜毒酒，咁啊毒死咗呂不韋啦。咁件事就係咁樣啦。好，大家如果想知多啲尋秦記小說同埋電影版電視劇有咩分別嘅話咧，可以 follow 個 IG 同埋 YouTube。